其實宗教嘅強大咧並唔係信仰，而係信任咯。即係你唔係要相信耶穌，你係要信任耶穌，係你從自己產生出嚟嘅力量咯。其實唔同嘅宗教經典咧，只不過係唔同人寫嘅一啲對於人生深層思考完嘅一啲啟發咯。咁點解唔同嘅經典會對於有啲人會有力量，有啲人又冇呢？係咪？唔係個個睇完《金剛經》都覺得好勁噶嘛？唔係個個睇完《道德經》都有啟發噶嘛？就係單純，其實好多宗教係宣稱緊呢個經典，呢個外部嘅嘢，你只要相信佢啦，佢就會俾你力量咯。其實俾你力量嘅唔係呢個外部嘅經典啦，而係你自己產生出嚟嘅一個信任咯。其實信任係一個好大嘅力量嚟嘅。你可以從信任一個經典開始而俾到力量你，你亦都可以從信任一個人開始咯。而其實信任外部，即係信任人咧，其實個力量係仲更加大、更加嚟得反饋更加快咯。咁呢個都係我一啲近排嘅一啲啟發嚟嘅。咁我就自己就希望人與人之間會連結嘅一個人啦。咁我係從希望開始嘅。咁我只不過希望嘅時候咧，我就冇去好認真咁去做。咁我都唔知應該點做嘅。咁我由一步兩步咁去行到而家啦。咁我而家係一個點嘅諗法咧，就係我覺得我需要去揾一啲信任嘅人嚟去給予佢幫助咯。即係我睇到呢條友，哇！我覺得佢值得相信嘅，咁我就會諗，我為呢一個人可以俾到啲乜嘢佢咧？我唔使實質上俾啲乜物質佢嘅，其實我可以為呢個人講啲乜嘢咧？係咪？我而家就係做緊呢樣嘢咯。而之後咧，佢嚟嘅反饋咧嘅正面反饋啊，係嚟得非常之快嘅。而我亦都去嘗試去篩走一啲我唔相信嘅人咯。我認為咁樣做完全冇問題㗎。例如我現在好相信 A 呢個人嘅，突然之間 A 咧令到我不能信任啦，我可以直接去篩走佢咯。咁我就唔相信佢，我就唔為佢做嘢啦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然之後你去學習去信任